跟住33條啦，呢條咧我個人認為即係如果大家有聽過個comment 啦，過往24、232咧啲人都覺得好簡單，即係我都覺得係嘅。我攞98%應該可以講下佢算係簡單係咪？但係咧，我覺得即係話就話簡單啦。呢條係咁多條 MC，我覺得係出得最好啊，因為佢可以好考到 concept，呢條應該都幾多人錯嘅。咁嗱講呢條之前咧，我先講個概念啦。呢一條咧就考緊 isomerism 同分異構體啦。咁 isomerism 咧有分兩隻嘅，一隻係 structural isomer， 一隻係呢個 stereo isomer。咁兩者之間有咩分別咧？聽住啦。如果我哋講 structural isomer 嘅話咧其實你只要喺 2D， 你唔使寫立體嘢嘅，你 2D 上面已經見到佢分別嘅啦。例如個 formula 個 structure 上面有分別嘅。OK， 咁如果你要講到 stereo isomerism 咧，即係例如你要講 enantiomer 或者 cis isomer 咧，講之前。你個 2D 要係分唔到佢哋係有咩唔同啊 ？2D 要係一樣嘅，跟住 3D 要係 different， 咁就可以係 stereo isomerism 啦。OK， 所以咧有層次嘅。如果你本身 2D 上面睇落去，你已經知道佢唔同啊，咁佢就會係 structural isomer。差在佢係即係如果你知道啊，chain isomer 啊 position isomer 啊 functional group isomer 啫。咁如果 2D 上面唔係喎，大佬我都睇唔到有咩分別啊。咁你先再去睇 3D 啊 ，3D 有分別啦，咁佢先係 stereo isomerism 嚟嘅。OK， 咁呢兩條嘅精妙之處在於邊度咧？你可以望一望啊，就係佢擺得好明顯嘅，即係例如咧。你可以望下，喂呢個 C 咁樣擺喎，喺 carbon 呢個課題出咁樣嘅 3D structure， 肯定想你睇有冇 chiral carbon 啦。又真係 chiral 喎，兩個都又好似即係掉嚟掉去好似鏡像喎。哇，仲唔係 enantiomer？ 跟住仲有呢個 C double bond， 我有學過CC double bond 係咪即係 cis trans 又擺得好似㗎喎，係咪？咁啲同學就會揀咗 enantiomer、structural isomer 咁樣，跟住enantiomer、cis trans 咁13㗎啦。但呢條咧一下就可以破咗佢啦。邊度破咗佢咧？你可以望下咧呢一個位嘅呢個 CH2CHO 同埋呢一個 CO63， 佢哋有咩分別咧？先講 CO63 先。我延伸翻呢個 CC double bond， 跟住落嚟呢個 CO63 咧，其實係咁樣嘅 CO63， 佢係一個 ketone嚟嘅。OK， 咁而咧呢一嚿嘢咧 CH2CHO 咧，我畫翻出嚟。OK，CH2 跟住 CHO 咧，其實佢一個 aldehyde 嘅。咁你咁樣睇嘅時候，你係咪見到即係唔使睇咩 double bond 啊 chiral center no， 你就咁望下 2D 啊 aldehyde 同埋 ketone 已經有分別啦，個 2D 已經唔同啦，係咪？所以其實你冇可能係 stereo isomer 嘅，因為 2D 你已經分到。我又話 3D 嗰個 stereo isomer 有個層次 ，2D 一樣啊嘛。你嘅 2D 分到啊，係咪？所以你唔會係 stereo isomer嘅。所以1同3都一定係錯啊，唔會係 enantiomer， 唔會係 cis isomer， 因為 2D 已經係唔同，所以 2D 唔同即係結構唔同，所以其實第一個答案就係佢係 structural isomer 嚟嘅。OK， 所以答案就係2 B only 啦。所以我都覺得呢條真係出得好出色，好難嘅。